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嗰個有冇面膜？有冇用過眼膜嘅？有冇人用過眼膜嘅？冇鈣片啊，對唔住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冇人用過眼膜嘅？嗱，今日咧，阿小圓姐姐呢度咧有個膠原眼膜啊，佢係好好用嘅。我之前賣過一個膠原眼膜咧，佢都要59.9蚊一盒噶吓。但係咧今日我呢個眼膜咧係特價，你睇唔睇到？你有皺紋嘅打個一，直播間呢個眼膜有皺紋嘅，多謝阿 Lali。呢個眼膜皺紋嘅有皺紋嘅，你打個一啊！呢度有皺紋嘅，呢度犀利嘅嗰啲斑馬紋嘅，打個二啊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我呢個紋咧，我俾你睇睇啊！我話我撕得開㗎，佢係膠原嚟㗎。你用10零分鐘，佢慢慢縮細，然之後將我哋啲膠原咧小分子咁樣咧打入咗我哋呢啲皺紋嚇。咁我哋之前賣過一盒係59.9嘅，係咪？之前有冇人買過？有人買過嘅打個一。屋嘅重要性係咪好第一？你有眼膜嘅你一定要貼。咁今日阿小圓姐姐賣俾直播間嘅朋友仔一盒啊，39.9抵唔抵？30對啊，有30對啦。有30對，39.9一盒有幾多對啊？一盒30對咯，60貼啊嘛，30對。39.9抵唔抵？一盒有60貼，就係我今日嚟到阿小圓姐姐直播間，我送多一盒俾你好唔好？39.9 39.9兩盒好唔好？好嘅，打個一。好啊，即係19.9咯。抵唔抵？眼膜喎，抵到10對等於用1個月咯喎，你一用1對嘅話用1個月咯喎。你日日敷佢啊！你而家多皺紋嘅大眼袋嘅多皺紋笠落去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哋等住啦，7314個人。我點解要推呢？佢今日過嚟做推廣嚇。嗱，我俾你睇清楚先啊！呢個係膠原啊，mark 得難噶。你每日一對都抵啊！我同你講，之前59蚊一盒噶，我今日39.9一盒兩盒。你叫品牌方送多一盒出嚟，即係3盒。秒下自己秒得唔得？你哋自己覺得咧？嗱，你睇清楚啦，咁好抵噶啦，唔使講噶啦。嗱，佢有隻羹嘅，得唔得？俾幾多份20份你得唔得喎？一盒兩盒呢個盒嚟噶，叫佢俾多盒3盒，39.9。佢話最多俾50份你啦，算啦，唔同你拗啦。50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以為可以講價嘅。準備好未？15分鐘貼15分鐘，準備好未？想靚嘅，想少啲皺紋嘅，想隻眼嘅，想好似我咁 bling bling 嘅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相噶啦喎，3盒啊，39.9啊，為咗幾錢盒啊？幫我計下，妹。13.3。13蚊3毫紙一盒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上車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呢個眼膜，我講明俾你知先啊，你放喺冰箱，你攞出嚟，你睇下佢可唔可以收腹？唔使講嘢噶，我再打開俾你睇睇。好舒服涼浸浸，同埋咧，如果你用100度嘅熱水咧，佢可以溶解得到嘅。你用100度嘅熱水，佢可以溶解得到噶啦。我呢度冇熱水啦，因為佢入邊就係膠原嚇，滿嘅膠原，滿嘅膠原嚇，佢可以溶解噶。我話俾你知，佢就係敷咗膠原，就係敷咗。你幫我睇睇啊，咪死火啦！你死火！而且佢唔單止眼周可以貼㗎，佢連我哋嗰啲法令紋啊、我哋啲抬頭紋啊，仲有你呢度有紋嗰啲地方都係可以貼㗎。佢都係因為佢係貼咗落去，等15分鐘嗰個塊會變薄，就係因為佢將我哋啲營營養養同埋我哋啲精華全部吸收。係啊，佢會變薄㗎嚇。佢啱先話俾咗50份嘅係咪？剩翻30份，剩翻25。